我都好多時教啲阿媽啦，總之佢逢親開刀我都唔教佢。我哋額外俾咗添加水分俾你，所以你啲水積咗喺呢度，可以點算咧？嗱，因為呢個位好硬咧，阿 B 食唔到嘅，即係你諗下，好似個水壺啊，點咬咧？係咪先？點即係唔係要咬？點啜都啜唔到噶嘛？係咪？咁點做咧？我哋咧將隻手指整到好似個花花咁樣，五爪金龍我成日話鋪成咁樣。呢個係你個胸咧，將佢擺落去個乳暈嗰個位置，吸住呢個花花吸住你個乳頭同埋乳暈附近嘅位置。OK，跟住咧佢俾少少力撳落去，撳大概可能2至3分鐘。你咁樣撳咧，佢會將啲水退翻去後邊嘅，即係佢冇完退晒啦，但係佢退翻去後邊啦。咁慢慢咧，你撳完之後咧，你再 feel 下。如果佢鬆啲咧，呢個位鬆啲咧，咁 OK 噶啦，你可以俾 BB 啜。如果你發覺都仲係好硬喎，佢周圍都仲有啲腫嘛，真係好水腫嗰啲人咧係有個氹嘅。你撳完之後，你發覺見到5隻手指窿嘅。如果你發覺都仲係好硬喎，撳多一陣，或者你再將隻手指伸出啲一路撳，即係將呢度撳翻走啲水啊。咁你呢個位置咧，乳暈呢個位置佢鬆得翻呢啲水退咗呢 BB 就啜到咯。呢個情況大概維持可能1個禮拜或者2個禮拜到啦。咁如果真係好嚴重啊，哇真係好水腫啊，咁當然你亦都可以呢少少係輕輕喺呢啲位置呢得閒按摩下佢，即係等佢退翻啲水，或者我哋可以咁樣 spread 翻啲水走咯。雖然我哋平時教你餵奶就叫你向前撥啦，但係如果你真係因為開刀而導致呢個位置好腫嗰啲呢，咁你就可以用呢個頭先講五爪金龍啦。俾翻個 pressure 落去，撳翻走啲水，2至3分鐘得㗎啦。撳走咗啲水之後咧，佢呢度淋啲，你就可以餵咯。